大家好，我 Pro 76嘅小室啦。我係 Hugo。咁啊，今次咧又嚟到我哋2024年嘅編輯部 4K 嘅藍光碟推介同埋呢個串流電影推介。咁啊，今次咧就十大唔到啦，因為咧好難揀啊！你點睇咧？我嘅睇法係有啲片我喺戲都好中意嘅，咁但係出咗碟之後咧，我發現嗰個聲畫表演同預期中有啲出入啊，咁啊變咗就話嗰種感覺有啲起伏咯。今次咧我哋就想少少唔同嘅玩法，就係我推介咧就頭幾位，咁啊 Hugo 亦都推介佢自己心目中嘅頭幾位。咁喺呢一個 4K 藍光碟同埋串流之間都係咁樣做啦。咁咧，我哋不如先講大家嘅第5位先好冇？咁第5位咧就係一個無聲絕境嘅搜集日啦。咁啊規格方面咧，佢有一隻 UHD 嘅66啦。咁佢 Master in 4K。咁啊聲畫規格方面咧就支援呢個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嘅。冇錯啦。咁啊，跟住落嚟就要評下分咯喎。畫面方面咧，我會俾6分啦。跟住聲音方面，我會俾8分嘅。跟住故事方面又俾5分。畫面方面點解6分咁少咧？有套片個 mastering 咧，可能係我覺得會比較留一手啲嘅，即係特別可能喺日景方面。咁但係去到啲夜景咧、昏暗嗰啲場景，我覺得都有 benefit。喺戲院可能呢套片你未必會真係好 enjoy，因為覺得呢套片欠缺一啲大場面去衝擊。咁但係有啲人生嘅哲理係滲咗出嚟。咁可能喺戲院個 moment 你未必入得震咯。咁我覺得出碟呢個位，我覺得大家可以細味下咯。你問我喺嗰個搜集日上邊嗰啲音效咧，其實勁嘅。係，即係尤其是佢咪好中意咧一架直升機過，跟住一大群嘅係咁追咧。嗰啲畫面咧就其實喺嗰個音效上面咧係成套家庭機都好興奮嘅。劇情嚟講，我覺得就冇之前兩集咁緊湊咯。好啦，咁啊今次咧呢個咧就係 Hugo 嘅第5位啊。咁啊好啦，第4位啦。咁喺我雲雲嘅碟中咧，我揀到呢一套為做第4位嘅《消失的第4位》。真實謊言嘅2024 Remaster 4K 版本啊。係啦。好，咁啊呢隻碟咧嘅規格咧就係呢個 UHD 100嘅 format 啦，跟住之後咧就係呢個 Native 4K 嘅，咁啊跟住就會有 Dolby Vision 啦，同埋 HDR10 嘅支援啦，音效方面就有 Dolby Atmos 嘅，咁就係一個雙杜比嘅規格嚟㗎。咁啊分數方面啦，咁我咧就會係畫面俾7分嘅，聲音咧就俾7分，咁故事啊因為情意結關係啦，我就會俾9分啊。咁啊呢個其實大家都有睇過，我哋之前亦都有講過下一啲嘅碟評啦。咁呢一套戲咧就老實講真係衝住當年咧玩 DVD 年代嘅一個時代，佢終於咧有呢一套電影嘅 4K 版。咁而呢一套 4K 版咧，佢修復出嚟，我覺得都係一個非常之唔錯嘅一個 4K 效果啊。咁但係當然啦，喺個面上面嘅畫質就可能有少少油畫化啦。咁啊聲音方面咧，就因為呢個冇辦法啦，因為以前做嘅Master 咧嗰啲槍炮炮都係比較上流少少啊，冇而家咁實淨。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就聲音都係會扣咗少少分嘅。咁但係就叫做一個情意結必定要收嘅一隻碟啦。冇錯嘅，我覺得大致上其實都認同嘅，不過可能唯一會有少少係即係少少意見啦，就係阿金馬倫啦。其實呢幾年佢做4K修復版啦，即係無論講緊譬如話就算係未來戰士1啦，或者鐵達尼啦，甚至其實呢套嘅真實謊言都好啦，感覺上我其實聽過個版本啦，話説係佢做 Master 嗰時係預你 IMAX 上嘅，即係大嘅 screen 去上咧，咁變咗就係無論係個鋭利度啊，或者係個降噪嗰兩個 effect 其實都係即係偏向於重口味，所以變咗我哋會誇咗少少，變咗我哋其實喺電視睇，譬如 OLED 睇咁都好啦。其實喺真實方面，我會覺得係立咗少少咯。咁小息講完第4位之後咧，就到我嘅第4位啊。咁啊講緊就係《Deadpool》第3集啊，就係呢個死侍與狼人啊。呢套咧就我冇選擇到嘅一個位置，因為咧就我個人嚟講就係某啲位失望嘅，咁但係俾你講下啦。咁啊講下先啦，咁啊呢套片咧隻碟就係一個 UHD 嘅66啦。咁喺聲畫規格方面咧，咁啊今次迪士尼終於做翻雙杜比，咁啊包括呢個 Dolby Vision 啦，同埋 Dolby Atmos 嘅。分數方面咧，咁喺畫面方面我俾6分啦，咁聲音方面都係俾6分啦，跟住故事方面啊，我俾足佢9分嘅。都係個人情意結嚟講咧，就變成咗最高分數啦。咁其實呢套戲咧就點都即係應該要買㗎啦！如果今年嚟講，冇乜碟買嘅狀態底下咧，呢一套真係必收。同埋咧，戲院上面咧，喺西片嚟講，佢嘅票房都算係首屈一指㗎啦。冇錯，因為今年冇乜西片。咁係都係，同埋其次就如果你話 recall 翻西片叫 OK 咁啊，我諗都係俾迪士尼都立晒㗎啦。即係除咗係死侍3啊。跟住仲有呢個羅姆魯斯咯，20最新嗰集咯，跟住其次就講緊係比較細佬哥少少就 Inside Out 2咯，係啊冇錯啦。咁咪講下套戲有邊啲位可以試下啊嘛，係咪？如果係試機位，我覺得其實呢套片都真係比較 fan serving 嘅，即係比較粉絲向或者比較玩味。你見到其實打鬥咧，
大部分其實佢用音樂去做咗一個過場，即係特別係話係我可能比較會深刻少少，可能真係試到啲效果個，我可能會係試咩咯？試阿盧根同阿 Deadpool 第一次喺個入咗去個虛空嗰度第一次打嗰度，咁咪冇咁多 background music 嘅，多數都係啲拳來腳往嗰啲嘅。咁呢套片其實都幾特別嘅，你發現阿小西可能對佢有少少不滿地方，可能佢個低音係好比較飄啲。因為我點解會將佢即係拋開咗我嘅頭五位咧？因為咧，我之前咧睇過一個版本咧，佢嗰個低音嘅安排個處理咧係有太 over，唔係有少少 over，係太 over。咁令到咧成個聽即係整體嗰個效果咧出嚟係完全唔平衡啊。咁唔知係咪嗰個版本嘅問題啦？咁你呢個版呢個係咩版？我而家當喺個鐵盒版係意大利版咯。哇！意大利版鐵盒正嘢啊！反而入手價平過美版啲添。係嘛？咁好啦，呢個就係 Hugo 嘅第4位啦，2024。好，咁到我啦。咁啊，我嘅第3位啦喎。咁我嘅第3位咧就係一隻噔噔噔噔。哇！日版嘅哥斯拉負 1.0 啊，咁啊我呢一個版本咧就係日本嘅超級豪華版嚟嘅，即係我唔知咩版啊，總之佢係最多嘢、最多垃圾嘢嗰個版本啊。咁入邊有4隻碟嘅，咁但係咧就 4K 嘅 UHD 其實就得一隻啫，咁其他嗰啲就係 Blu-ray 碟嚟㗎。仲有隻黑白咯。係啦，仲有隻黑白嘅片，咁所以大家喺 Netflix 睇到嗰啲黑白版本嗰啲，呢個全部有晒，不過係冇任何中文字幕啊，講聲先。咁呢隻碟嘅 format 咧就係一隻嘅UHD 100啦，咁跟住就會有呢個 4K 嘅畫質啦。咁啊，同埋呢個 Dolby Vision 同埋呢個 Dolby Atmos 嘅，咁啊日文版係一個 Dolby Atmos 啊，咁啊佢另外日文亦都有一個 True HD 7.1嘅話，都好齊嘅。其實呢隻碟喺 format 上面嚟講，佢係落到足心機啊。咁啊套戲嚟講，其實我覺得佢分數方面咧就唔係話特別好高，咁啊所以咧就係我嘅第3位啦。咁啊畫面方面就7分嘅，聲音咧就9分，跟住故事就8分。咁啊先講咗一個畫面先。咁畫面咧，因為其實佢都有 CG 啦，同埋我初初睇嘅時候咧，真係唔係好習慣嗰隻哥斯拉咧咁似一啲即係嗰啲叫咩啊？特攝片。係啦，特攝片啦。咁但係呢個係日本嘅傳統啦，咁所以我相信就即係我都尊敬嘅。咁亦都最尾睇下都習慣咗啦。咁啊而聲音方面咧，因為佢有呢一個嘅原子吐息嘭嗰下試超低音啊，或者試你成個嘅系統咧係難試㗎嚇。咁同埋咧，如果套系統即係話係一個重低音向嘅話咧，其實有少少地方你會覺得有啲 over。咁咧所以咧喺嗰個聲音上邊咧，我係俾9分嘅。咁啊，所以因為勁啊嘛，始終啲低音多啊嘛。咁誒故事嚟講咧，起碼都叫睇得晒啦。咁唔好睇佢反唔反駁啦。咁起碼哥斯拉嚟講咧，我自己不嬲都係睇荷里活嗰隻嘅。咁但係睇完呢隻之後咧，又真係有別有一番體會。咁啊呢個我覺得就值得推介啦，亦都值得入手嘅。呢套片我覺得會係對戰爭嘅控訴咯。即係有好多説法㗎，即係話日本戰後已經好慘啦，而家整嗰隻哥斯拉你睇就慘中加慘。負 1.0 啦，所以就係啦，所以負 1.0 啦，戲名就係咁樣樣嚇。咁所以呢套戲咧仲有好多嗰啲 special feature 都可以撈汁嘅。如果你識日文嘅話，如果唔識日文 ，sorry 冇辦法。係咯。咁呢個就係小室今年嘅第3位嘅 4K UHD 啦。好的。好，咁啊跟住到你第3位喎。冇錯，到我第3位啦。咁啊講完一套咁正經嘅哥斯拉之後咧，我講一套比較胡鬧少少嘅就係講緊呢個 Bad Boy 嘅第4集啦。咁呢隻 Bad Boy 4咧喺個規格方面係一隻 UHD 嘅100啦，咁啊 Master in 4K。咁喺 spec 方面咧，佢有呢個 DV 啦，即係 Dolby Vision 同 Dolby Atmos。咁至於分數方面咧，畫面我會俾9分啦，跟住聲音方面我會俾10分。咁故事方面咧，我會可能會留手少少，俾4分。哦，4分咁低，估你唔到喎。係，因為始終都係相對嚟講，可能胡鬧少少咧，就未必話真係個個接受。咁但係我自己就 buy 嘅。咁啊，呢套片咧睇翻其實外國就真係即係其實本土市場收得嘅，咁但係海外市場嘅反應就一般般咯。本土係美國。美國嗰期係有應該7月檔，直情係橫掃成個美國國慶嘅嗰段時間嚟。咁就呢套片其實我覺得個試機位得多嘅，同埋佢出到嚟嗰種聲音表現咧，基本上都係同我當日喺戲院 IMAX 嗰個版本嘅感受都差唔多係，我冇話1比1嘅，但係嗰種感覺新片嚟講，我覺得算係都幾驚喜。冇錯，呢個我都認同啊。係啦。咁其實而且佢個畫質都係企理嘅。咁音效咧就真係睇場景啦，有啲場景我覺得 OK 嘅。咁但係咧 Sony 啲碟咧，其實啲聲畫效果好少話突然間好離譜啊。基本上都係可以 keep 得到即係正常嘅發揮嘅。咁但係就戲嚟講就真係睇下你中唔中意嗰2個黑人嘅演員啦。係。我自己中意 Will Smith 嘅，咁但係今集其實個主角反而唔太係佢咯，佢又變咗低能仔咁。Martin Lawrence 嘅話，始終都可能會擺佢先啦，因為阿 Will Smith 而家係喺呢個係嚟講都算係
比較被動啲嘅角色，係佢係一個少少下巴，但係好多時候我覺得下巴得嚟又要做上把。係啊，嗰件事都幾，同埋你見到個風格都變得幾快，即係講緊係頭嗰兩集可能比較年輕力壯、年青力壯啲嘅 Bad Boys 啦，跟住去到呢兩集其實就係一個成熟型嘅路線，我覺得佢有少少係似係想行一個叫職業特工隊同埋狂野時速嗰種嘅 teamwork 嘅玩法，咁所以變咗就話其實個人 solo 嚟講反而唔係即係3同第4集嘅重點咯。咁而家覺得個 teamwork 其實都算發揮得幾唔錯咯。但係我覺得佢個女婿今集係好睇嘅，佢個女婿真係職業特工隊啊，好犀利嘅，即係唯一一個亮點就係嗰一段，我覺得真係好睇。好啦，睇完 Hugo 嘅第3位啦，咁啊跟住到我嘅第2位啦，就係呢一個美帝崩裂嘅 4K UHD 啊，咁啊呢個都係美版碟嚟嘅。咁綜觀嚟講咧，今年咧其實我所揀嘅全部都係外版碟，冇乜港版碟啊，陰公。呢一個嘅美帝崩裂咧就無意間就睇到套戲，戲院上嘅時候我冇去睇嘅，咁同埋咧戲院上邊嗰啲預告其實都幾呃咗人㗎。有另一方向嘅，冇錯。好啦，咁呢隻碟咧嘅規格咧就係 UHD 100啦，咁跟住之後就係 Master in 4K 嘅。咁啊喺嗰個曲笛上面咧就會係呢一個 Dolby Vision 同埋 HDR10，亦都支援呢個 Dolby Atmos，即係雙杜比嘅格式啦。咁啊分數方面咧即時俾埋啦。咁啊畫質方面我就係俾8分嘅，聲音方面咧我就係俾9分，咁啊故事咧就俾7分啦。咁嗱呢套戲嚟講咧，我一開波咧就真係俾佢嗰個畫質同埋聲音嘅效果咧係完全震懾到啊！因為本身咧我自己對呢套戲咧就係有興趣，但係就冇入戲院睇。咁原因就係因為我聽講嘅坊間嘅口碑咧好壞參半啊。係有啲人就話哇好正啊，點啊，有啲人就話呢套戲都唔係路嘅，完全都唔係叮叮白爛打殺嘅。咁我就等下，咁你知啦，而家啲戲上一個禮拜冇料到，第2個禮拜就 cut 戲院，第3個禮拜 cut 鬼埋㗎啦嘛，咁第3個禮拜冇得睇咯咁。咁跟住之後就諗住等碟出嘅，咁但係好可惜啊，呢隻碟咧喺港版嚟講咧就係得 Blu-ray 啫，就冇呢個 4K UHD 嘅。咁知道有呢一個 4K UHD 之後咧，就入手咗買隻嚟睇，因為咧事關咧都喺呢啲串流嗰啲平台上面睇過咧，套戲係嗰個公路電影嘅感覺好好之餘咧，我自己係好中意嘅。同埋呢套片，我覺得有個位都算係 bonus，因為佢套片係用即係差唔多接近16:9個畫幅咯，2:1個畫幅，full range 嘅感覺啊。跟住其次就係呢套片喺嗰個景深方面係出乎意料地強，特別講緊你可能有埋 4K 啊，Dolby Vision 加持之後咧，個人同個背景個分離度係極之高。多段嘅戲都可以試啊呢套戲，同埋因為咧。佢係多數實景，多數係真人啦，就唔係太多 CG 嘅啫。咁所以睇落咧，嗰套戲嘅真實感會好重之餘咧，佢亦都係因為用咗好多大光圈嘅畫面，所以導致到咧整體嘅效果咧出嚟個感覺好像真之餘咧，亦都係好 reference 級嘅一個試機畫面嚟啊！佢劇情入邊咧，其實有好多場景咧係會運用到成個嘅即係杜比 Atmos 嘅效果，即係天花聲、後置聲、後置加後置天花聲，即係譬如好似有一段就係兩座 building。大家互相對壘，咁跟住啲子彈，咁嗰個鏡頭一影到去後邊嘅時候，後邊啲人仲喺度開緊火嘅時候，你就會聽到後置天花嘅右邊係咁乒乒乓啷咁樣射緊子彈落嚟。咁跟住之後，直升機嗰紮直升機喺嗰個軍營嗰度咁樣慢慢飛，你亦都會聽到成紮天花喇叭成紮一齊出聲。咁呢個佢雖然係咁複雜、咁混亂、咁大聲，但係佢都分到2個 layer，所以呢個嗰個音效嘅分數我俾咁高就係咁解啦。好，跟住去到我嘅第2位㗎啦喎。冇錯。好，冇錯啦。咁我諗都係某程度上係威廉上嘅其中一個試機必選嘅，就係講緊呢個 Dune 嘅 Part 2啊，呢個沙丘瀚戰嘅第2章啊。咁啊，講下 spec 先咧。咁呢隻係一 UHD 嘅100啦，咁 Master in 4K 啦。聲位規格方面有雙杜比、Dolby Vision、Dolby Atmos 啦。咁喺評分方面其實都算係高嘅，即係喺我嗰邊啦。咁啊喺畫面方面有8分啦，聲音方面有10分，跟住喺故事方面9分嘅。哇！故事方面有9分，都啱嘅，係。今集比上集，我覺得商業化咗少少，同埋就啲劇情就走向就快咗。咁啊，唯一就係可惜就係任何一個 format 啦，即係包括串流啦，或者係影碟版本嘅，都係冇咗 IMAX 嘅畫幅。咁變咗就話其實你冇睇 IMAX 嘅話，你就已經走咗步啦，一世都係。係，佢唔會再出咩？我見唔到咯。咁串？係啦。咁但係今次 Max 其實上咗㗎咯，呢套嘢。係，但係佢都係用。都係用2.35:1。冇錯，21:9，咁就會有啲係咯，有啲嘢會 miss 咗咯，頂天立地嗰啲畫面。咁但係個整體嚟講，個畫質係幾細，同埋今集嚟講，聲音嚟講係多啲唔同變化嘅玩嘢。因為上集嚟講最經典，可能你話嗰隻嗰個
反擊嗰陣時嗰段軍樂咯。係但係今次又有沙蟲啊，跟住之後有啲沙石嗰啲效果。係啊，咁啊呢套戲你同阿威廉 Sir 喺個聲音上面都係一極力推薦㗎喎。係冇錯嘅。係嘛？咁啊有邊段可以試到啊？我覺得我會首選推介係阿男主角甜茶第一次去爬上條沙蟲嗰段咯。哦，嗰段。但係嗰段其實好多超低音即係擁住喎。我去戲院睇咧，呢套係戲院睇咧， boom boom 地啊！即係我又唔係睇 IMAX 版嘅，我睇 Atmos 嘅版本嘅，真係有少少 boom boom 地嘅。即係嗰段其實你淨係聽到咁咯。同埋呢套嘢係我對佢睇高一線啦，因為我好少見到一套片個低音係可以即係喺IMAX 嗰度都可以震到副管，因為其實而家呢幾年咧，係 even 講阿凡達都好啦，佢俾到你嗰個量啦，或者個 punch 位其實都唔係特別夠，同埋兼且係個 surround 嗰個效果其實唔係好做得俾你嘅，即係個包圍感。但係呢套片嚟講，我覺得算係一個叫做幾reference 啦，未算話真係最頂級嗰種，但係我覺得碟可以 keep 得到嗰種味道嚟講，都算係有心。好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同 Hugo 都係首選第一位嘅九龍城寨圍城啊嘅美版 4K UHD，冇錯啦。OK，規格方面咧，佢亦都係呢個 UHD 100啦，咁但係佢係呢個 upscale 嘅 4K 嚟喎，咁即係話 Master in 2K 啦，都係雙杜比啦 ，Dolby Vision 同埋 Dolby Atmos 嘅，咁啊，但係咧特別就特別在咧，佢除咗係呢個 Dolby Atmos 之外咧，亦都有條 DTS:X 嘅喎，咁呢樣嘢咧。喺暫時嚟講，我哋好似好睇其他嗰啲，就算即係歐西流行片都唔會有呢個方面。比較少啲嘅，好似未見過喎。夠晒香港人取向。大包圍。係啊，食盡你。係咪啊？小西你好似收到風，其實佢個 master 其實我哋都係本土出品。我冇收到風啊！幾時有講我收到風？好的。咩 master？咩？未聽過。我唔知喎。OK。佢嘅聲畫嘅 remaster，即係喺做翻落去 Blu-ray 都係香港做嘅，成套戲個 source 都係香港做啦，掉個印嘅啫。問題出現咗，點解好嘢唔留俾自己？係啦，咁啊唔知點解咧，就港版冇呢一個出 4K 嘅意欲，咁呢個我哋都要即係我諗係咪應該自我檢討下啦？或者其實佢喺串流掉翻個 4K 版，我都覺得起碼都佢又可以賺一筆。你講iTunes 都好啊，iTunes 又人哋有相對比。咁呢啲就要睇發行嗰間公司嘅取向啊，呢啲係嘛？即係就算做 master 嗰間公司都控制唔到㗎。學你話齋啊嘛，佢可能賣咗俾Disney 㗎嘛。Disney Plus 啊嘛，咁買咗俾 Disney Plus 就又係乜都冇㗎啦，齋等㗎啦，都唔知要等幾多年。即係而家阿古天樂嗰套明日戰記，明日戰記都仲係喺Netflix，都係冇任何嘢出到㗎。梅艷芳出咗未啊？梅艷芳出啲冇，係咯，都冇。係。咁所以即係早排最初嘅時候，迪士尼買戲係買到好絕嘅，乜都唔俾出㗎啦。係啦。而家好似好啲啊，因為咧香港嗰間迪士尼嘅好似都冇乜人理啦而家。唔係，我初係諗住佢哋自己唔出碟都 OK 嘅，即係你唔出我咪買外版啦。係啊。但係佢連港產片買斷咗之後，你連碟都唔使諗嗰下先係估你唔到。咁講下我自己咧，就對於呢一隻碟嘅分數先啦。咁啊畫質方面咧，我俾8分；音效方面我俾8分嘅，故事我俾9分，總數就25分，所以第一環。咁我畫面方面咧，OK 俾咗10分。10分，哇！10分，因為我覺得係而家我眼見之中最好嘅畫面已經喺隻碟裏邊，所以我冇得俾10分。跟住聲音方面咧，我8分咯。見到佢係用心嘅，咁但係嗰種嘅個氣氛，其實我覺得可以再誇少少咯。即係喺我眼中嚟講，其實佢個漫畫風格嘅混音 OK 嘅，但係如果佢個低音嗰個運用可以再發燒啲向嘅話咧。我會覺得會開心，同埋其實之前其實我哋去個分享會都聽過，其實我哋而家所有嘅家庭影院個版本理論上同個戲院嗰個版本其實有距離㗎嘛，嗰個係一個100% 嘅 full power，我哋而家可能減咗唔知幾多個 percent 㗎嘛，咁我希望其實即係如果碟嗰個格式嚟講可以放得盡啲，我會開心啲咯。佢又唔係話單純減嘅，佢就係會再做個 master，就專係貨影碟或者其他串流平台，就方便使用。咁但係佢中間都會執嘅，都會執嘅。咁所以即係唔係純粹係即係撳個掣，我要 compress 幾多 percent，唔係咁樣嘅。咁喺故事方面，我會俾10分咯。如果以港產片喺今年即係2024年嚟講咧，我覺得係入場嗰個戲院嗰種滿足感係最高係呢套。同埋其次就係鄭保瑞啦。今次佢係即係走向翻一個商業片路線啦。你見到佢無論係個畫面嘅用色啊，或者係成個故事嘅走勢嚟講，其實都係個拿捏嗰個時間係好準確。除咗商業片之外，其實佢又 keep 得翻鄭保瑞嗰種藝術成分。即係嗱，呢個咧就想講下鄭保瑞導演啊。鄭導演咧就真係有好多戲咧，我都頂唔住啊！即係佢好多㗎，佢好狗血啊！嗰陣時有怪物啦，跟住之後啱啱林家棟黑白嗰套咧。黑白嗰套叫做智齒。智齒，
跟住之後就仲有同阿 Lockman 嗰套嗰啲全部都係命案咧，即係兜個即係咧攞住一罐狗血倒落你個頭度，跟住之後哇問你係咪好鬧教咁樣？唔係問你係咪好開心一定係？係啊，即係哇！跟住仲要咧就俾戲出嚟，嗰啲咧我自己嚟講就覺得即係我唔係喜歡睇嗰類嘅，即係我喜歡睇可能呢類比較多啲。咁佢又拍呢一類嘅商業打鬥片，佢又可以捉得翻個節奏出嚟，我覺得係正嘅。咁點解會係8分咧？咁其實你問我畫質嚟講咧，其實我覺得如果係佢已經做到好 native 嘅 4K 㗎啦，其實不過如果我覺得有啲位可以即係有翻少少即係 4K 嗰條邊位嘅實淨度咧，我就覺得再好啲。因為咧喺我哋65寸又好，譬如我哋120寸都好啦，其實嗰個乾淨度已經非常之好㗎啦。咁但係你就係覺得如果可以即係正常，譬如我哋睇緊西片嗰啲 4K 係可以係乾淨滑流得好緊要嘅。咁佢就爭少少好少嘅。因為其實都要解話翻，始終佢都係 2K 生成 2K 係 master。即係佢做晒成個片，其實係用2K 嚟去做 graphic 嚟去做成嘅。咁佢要再 upscale，其實佢 upscale 好勁㗎啦。佢可以砌到好似一個4K，我覺得好勁。係，同埋我覺得最 bonus 係嗰個 HDR 或者 Dolby Vision，佢做得到嗰種嘅光領嗰種感覺。即係呢隻碟已經係俾我去戲院睇有好多個院都算係唔錯㗎啦。係。睇到好多嘢添。係啦，咁所以咧都叫做 OK 啦。咁唯獨是就係如果可以，即係呢2分就會係扣喺將來我哋可以有繼續進步嘅空間嘅位置啊。我其實希望佢有啲 exclusive 嘅 bonus 可以加翻落添，因為其實我話説我近排即係搭飛機嗰陣時CX 啊國泰嗰陣時咧，有段訪問啊，有成唔知成8個字嘅，有好多 production 嘅故事係擺晒喺裏邊，咁但係個 exclusive 俾咗國泰咯。咁但係好少 YouTube 都冇得睇嗰隻。YouTube 都冇㗎，所以我覺得係如果佢真係版權所有嘢過晒之後，可以擺翻晒落嗰個，譬如話可能係 collector 再出一個 bonus 嘅版本，咁啊開心晒。1週年嘅4K UHD 港版咁。3週年啦，我冇咁貪心，係啊。心急啲咯。係啊，續集嗰陣時都差唔多咯。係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我哋2024年嘅第一位嘅呢個 4K UHD 碟啦。跟住落嚟就講下串流咯喎。冇錯。今日先講我嘅呢個第5位先。咁我嘅第5位咧就係 Netflix 嘅《異星戰警》啊。咁啊呢一套戲咧就係喺 Netflix 上邊啦，4K 嘅杜比 Atmos、杜比 Vision 就梗㗎啦，因為佢係 Netflix 嘅發行嚟㗎嘛，係咪？係。咁所以咧呢套戲咧其實近呢1-2次嘅評測，即係一啲評測器材咧，我都有攞嚟玩下嘅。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發燒級性咧？就唔係嘅。咁分數係點咧？分享下先。咁咧就畫質就8分，聲音就8分，就故事咧就好可惜啦，得6分啫。咁所以咧總數22分咧就排喺第5位啊。我就冇乜補充，我覺得都算係一度睇一度鬧咯。但係我覺得如果你話係以佢呢一個輩份嘅女演員嚟講啦，咁埋力去拍一套戲嚟講，我覺得可以支持下嘅。係咯，都算睇得晒嘅。咁同埋都有啲位試下機嘅。係。咁所以咧今次咧呢個5大之中咧，我都投選咗佢啦。咁啦。係咯，都好。好，咁啊跟住之後咧，你冇第5位。我係有第5位嘅，就係講緊一套叫做《降世神通》啊，即係套 Avatar The Last Airbender 嘅電視劇版。咁呢套片如果大家 recall 翻少少咧，會記得其實差唔多10幾年前啦，即係其實2010年嗰陣時咧，其實鬼眼導演拍過一套《神風終極戰士》。係。咁基本上個電影版就個 comment 又好爛嘅。咁呢次佢變咗做電視劇版咧，我覺得其實佢係呼應翻佢動畫版嗰個造型啦。咁兼且其實我覺得啲打鬥其實都有啲睇頭。咁評分係幾多啊？評分方面其實如果係畫面咧，我有6分嘅。跟住之後聲音我會俾8分啦，跟住故事我覺得係見仁見智，我會俾4分咯。但係其實我自己就 recommend 嘅。嗱，記得10分係滿分嚇。冇錯。佢4分真係低過呢一個榜。我唔敢俾太高啊，因為我因為兒童向㗎係嘛？都係嘅，同埋我唔知點解好似係喺亞太市場唔係好 sell 得，但係喺西方就 sell 得多啲。呢個都係你嘅第5位啦。我 enjoy 佢啲打鬥嘅。OK，但係聲效都高分喎。聲效其實都多嘢玩嘅，因為佢成日變啲氣化出嚟嗰啲嘢都勁嘅。咁就可以大家有興趣就去睇下啦。係啊，冇錯啦。好，咁啊跟住我嘅第4位啦，就係 Disney Plus 嘅一個幕府將軍啊。咁啊幕府將軍咧就係一套劇嚟嘅，咁所以咧就十分之多集數。係啦。分數方面咧，我就畫面俾9分，聲音俾6分，故事俾9分，好簡單嘅啫。畫面咧，因為呢套戲咧係講緊一個日本嘅古時代啊。呢個幕府將軍就即係真田廣之，即係吉井苦永啊。咁其實就係講緊以前係日本戰國年代嘅，所以咧個時代係未有燈，所以佢哋咧喺屋企入邊咧所有嘢都係蠟燭光。蠟燭光嘅好處就係非常昏暗嘅。但係咧，而咗戲咧本身咧入邊咧佢 capture 嘅畫面咧都係用翻呢一個4K 做呢個 master， 所以咧佢喺嗰個畫面上邊咧，就算係咁昏暗咧，你可以睇到好多暗位嘅層次。呢啲咧視電視機係好開心嘅。
尤其是係 OLED 啦嚇。係咁但係好可惜啦，音效上面得5.1分，而且個動態唔係太高，咁所以我就俾比較低少少啦。而最尾呢套戲咧，我係睇得晒成個 series 嘅，好少可以睇晒成套劇嘅一個 series 嘅話咧，就可以，所以我就俾咗9分啦。係冇錯，咁我呢邊嘅第4位其實都係啲 super 成日講緊，就係算係近排大熱，就係一個叫做照明商店啊。哦，冇錯啦，聽好多人講。畫面方面我會俾6分啦，跟住聲音方面8分，跟住故事方面都係8分嘅。咁其實我呢套片我覺得有少少預期唔到，因為睇個片頭啦，或者係嚴格嚟講應該睇個名咧，其實你想象唔到原來係啲神怪嘢嚟咯。因為我覺得呢套片其實之所以留意到咧，係因為我喺 forum 嗰度見到一個即係有版友啦 share 話其實呢套片咧真係先可以算係真正嘅破地獄啊！因為成個故事講緊喺一個叫做你當喺一條街道裏邊啦，佢無論係死咗嘅人啦，即係話嗰啲叫做遊魂野鬼啦，或者係一啲昏迷咗嘅人，即係基本上係已經差唔多植物人嘅狀態嘅人咧，嗰個精神嘅狀態都入咗一個空間嗰度流離。虛空喎真係。係虛空嚟嘅，冇錯。跟住就中間初咧，我哋以為係有啲經歷啦，有啲鬼故事啦，但係後尾去到中後段之後，就發現個故事係一個大逆轉咯。音效正唔正？成套片我覺得 effect 最主要可能係啲氣氛嘅鬼聲鬼氣啊，跟住落雨啊、腳步聲啊嗰啲 effect 其實都滿足到你咯。咁啊有雙杜比可以玩下呢啲。係啊係，同埋夜景都 OK 嘅。係啊。呢套戲非常之多人討論啊！上次聽阿都姐嘅節目都有講啊。收到。咁啊，亦都有好多坊間好多唔同嘅口碑啊！咁有啲話頭4集就會比較平鋪直敍，後4集就高潮嚟啦。係啦，因為佢有種其實我比較喜好啲劇係有個逆轉性，咁事實呢套片係滿足到我咯。好，咁啊我自己咧就1集都未睇嘅，咁所以咧聽人哋咁講咧，其實都爆咗一個古仔仔嘅。好，咁啊跟住到我啦，我嘅第3位啦就係 Netflix 嘅三體啊！咁啊 Netflix 嘅三體咧。俾個分數先，咁咧就係畫面10分，跟住之後咧聲音就8分，故事就9分，好簡單嘅啫。咁啊，因為咧畫面上面嚟講咧，其實喺個開場第1、2集咧，其實我覺得嗰個畫面係做得好靚，好精細。HDR 嗰個效果出到嚟咧，喺個高光位入邊咧，佢係可以俾到好靚嘅顏色，好靚嘅背景嘅一個對比度，好靚嘅深度。而且咧人物，因為咧佢喺嗰2集入邊咧，有好多嗰啲大特寫嗰啲面口咧，你就可以見到有啲又特登整啲泥上去啊，又污糟啊、又塵啊、又剩啊咁樣。咁喺嗰段嚟講咧，我覺得係好睇嘅，同埋咧係第1、2集吸引到一路追落去睇晒咁多集嘅啫。老實講，如果冇咗第1、2集呢套戲係好難追得晒落去。咁啊去到我嘅第3位咧，我就會揀咗 HBO Max 嘅裏邊嘅企鵝咯。係啊，畫面有8分啦，咁喺聲音方面有6分啦，跟住個故事我會俾10分嘅。哇！喺故事10分唔使。故事10分係最主要原因係個故事同埋Batman 啊，即係2022年嗰度 Batman 嗰個故事嗰個宇宙觀啦，或者係個氣氛基本上都承接到，同埋最突出嘅地方係對呢個美國夢嘅諷刺。咁兼且我覺得喺嗰個人物塑造方面都勁啦，特別係我覺得 DC 都幾強調就係個主角同埋佢阿媽嗰個關係嘅。咁呢度咧，我覺得佢喺個發揮啦，即係其實我覺得套片最吸引嘅地方係原來企鵝其實都唔算最癲，原來佢阿媽先係最癲。兼且係有啲位置，我記得係套片都成日幾強調，就係阿企鵝俾人綁手綁腳咁樣，俾人圍咁樣，次次都俾佢揾到位甩身嘅。咁呢部分嚟講，我覺得都係神劇嘅。喺嗰啲位度都睇下佢想點樣甩到身啊！呢樣嘢咁啊有時俾佢屎忽撞棍又甩到。次次都係。啊咁，但係我自己就覺得，哎呀呢啲劇太黑暗，太黑暗啦，真係。依家太多 dark 嘅嘢咧，我自己唔係好中意睇咁多，但係我都係睇大團圓結局多啲。OK。係啦，咁所以呢度咧我冇納入去呢個分數上面嘅。咁但係 Max 上邊咧，佢嗰個畫質係正嘅。正嘅係基本上係同2022年版嘅 Batman 係同出一轍，但係冇咁暗嘅，放心冇咁。會精神翻少少。係精神翻少，但係。即係 Batman 嗰套嘢係太 dark 㗎啦。嗰套嘢唔使開燈㗎嘛。係啦，就唔好開燈，千祈唔好開燈。開燈你睇唔到。係。好，咁啊跟住落嚟咧就我嘅第2位啦，我嘅第2位就係 Disney Plus 嘅一個 Taylor Swift 2024嘅演唱會啊，咁啊呢個咧就真係喺 Disney Plus 上邊，如果要揾啱睇嘅戲或者我可以試到聲話咧，呢一套係正嘅。點解咁講咧？即係因為嗱，我先打個分先。咁佢畫質就係9分嘅，聲效係10分嘅，跟住之後故事就其實冇乜故事可言嘅，咁我冇睇咁解啫，8分啦嚇，係咁易俾。好。咁因為咧入邊啲歌我都啱聽嘅，咁同埋咧佢嗰個畫面嘅bit rate 唔知係咪特別高啦，因為我 check 唔到。咁所以咧你會見到有好多遠鏡啊，或者好多花紙掉落嚟又好，嗰啲全部係冇起格仔啦。咁喺120寸嘅畫面上邊喎。咁跟住講緊咧就係佢嘅聲效啦，咁佢用 Atmos 去做呢個演唱會噶嘛，佢可以咧就做到呢個360度嘅效果嘅。咁尤其是有一段即係 Taylor 叫大家即係
由呢個右邊一路嗌到左邊，咁其實嗰啲聲係跟住個喇叭走嘅，呢一個係幾好 feel 啊！咁所以咧喺雲咁多個 Disney Plus 入邊或者係 Netflix 上邊咧，即係如果你話我成日攞嚟用嘅話咧，呢一套咧反而都機會多嘅。我覺得其實 Disney Plus 喺音樂類型嘅節目嚟講係幾好聲，特別我記得 Taylor Swift 除咗呢個音樂會之外咧，其實佢之前有個好似喺嗰個唔知喺 studio 仔裏邊咧傾偈傾天光嗰個節目咧，佢連唱幾首歌，其實嗰個音質好之餘啦，嗰個 3D 感都幾唔錯。好，咁啊你嘅第二位啦。我嘅第二位會係啱啱上架，啱成個 season 上架嘅《魷魚遊戲》嘅第二季咯，係啊，冇錯。咁喺聲畫嗰啲分數方面，我會係畫面我會7分啦，跟住聲音方面8分，跟住故事都係俾10分。我而家其實睇緊係睇咗一半嘅，即係後邊嗰啲未睇。咁啊前面嗰 part 咧，我覺得會係 recap 翻上集嘅一啲重要元素咯。我唔知佢後邊會唔會再有啲新變化。咁但係而家以當下佢入局嗰個氣氛嚟講，都算幾唔錯。好，咁啊跟住咧就第一位啦 ，Netflix 嘅第一位咧就係即係我嘅 Netflix 第一位咧就係《城市獵人》啊，即係2024版本啊。咁咧係一套電影嚟嘅，咁我最中意其實喺 Netflix 都係揾電影睇多啦，好少揾劇，因為好嘥時間追劇。咁咧就畫質10分，聲效就8分啦，跟住故事係10分嘅。咁因為《城市獵人》咧，其實你問我係咪我以前細個最中意嘅一個 character 咧，就絕對唔係。但係咧呢一個2024年版咧，其實咧做得翻呢一個《城市獵人》佢嗰種鹹濕仔啊，但係其實又係好武藝高強啊。跟住之後射槍又係非常之準確啊，神槍手啊咁樣。跟住之後但係又詼諧啊咁樣。呢個我覺得呢一個電影係可以好充分地去顯示到呢樣嘢之餘咧，亦都有啲打鬥戲睇下嘅。咁而畫質上面嚟講咧，佢都係可以即係做到好靚嘅一個效果。咁而音色咧，因為佢有好多有時啲射槍咧，有啲打鬥咧，同埋佢中間後邊段有一個位就係去好似即係入個賊鬥咁樣嗰啲咧，咁嗰啲位其實就好多位試嘅。你嘅第一位咁我去到第一位咧，我係會係我喺我 list 裏邊，我會將三體擺到第一位咯。覺得佢個荷里活嘅改編版啦，即係而家我哋 Netflix 呢個版本啦，嗰個節奏嚟講係一絕。因為我之前都依稀，因為呢套片上之前我睇過好似係騰訊嗰邊嗰個版本，咁就係一個叫做比較。好長喎，嗰個好似30-40集。冇錯，成30集，跟住兼且係一個叫做網劇啦，嗰個感覺上我比較網劇啲嘅玩法啦，咁就樣嘢都係好四平八穩嘅，因為始終佢都有規範嘅規範。咁就分數方面啦，如果係畫面我會俾10分啦，跟住聲音方面8分，跟住就故事方面我都俾10分，係因為我都係好冇錯，因為我喺Netflix 上面我好少見到一套劇嚟講個劇力可以真係每一集唔會冧住你咁樣行。同埋咧呢一套戲咧，其實除咗第1、2集精彩咧，第5集係最為恐怖嘅。你講緊嗰個納米纖維刀，真係好大驚。嗰段真係哇！你睇完嗰集之後，直頭覺得人類實在太恐怖。跟住之後，究竟即係嗰個三體是什麼東西？之後又係嘅。三體是敵是友，跟住之後仲有去到最尾要上太空，跟住得個頭嗰 part 咧，都係令到好吊人，係好少可有啲咁狂嘅劇。咁又唔知佢第2季可以點樣衍生出嚟啦？係啊。好啦，咁啊，今次咧，我哋同大家咧就分享呢一個4K 藍光實體碟同埋呢個串流嘅所有影片咧。就喺度講晒啦。不過咧，其實咧，我哋平時咧都仲有買好多戲啦，亦都有好多戲咧，都可能未必我嚟試聲試畫嘅。咁咧今日都同大家分享下啦，係嘛？你都有唔少。我都有啲存貨嘅。港產片其實我買唔少嘅。嗱，好似呢一隻《年少日記》係啦，《年少日記》嘅港版啦，咁呢隻會入手啦。呢啲都係情意結為主啊。咁跟住呢個4拍4家族咧，就其實就真係正嘅。咁啊 Teddy 喺嗰個金像獎上面講話，你唔睇係你哋嘅損失，呢個我係絕對認同嘅。咁當然啦，即係前提你要中意阿 K 先啦，同埋接受到阿 K 嗰個形象啦，個頭髮啦。呢套我覺得係完得太快，我覺得其實中間講佢即係患病嗰段，唔知咧，我硬係覺得可以多少少。冇辦法㗎啦，即係呢啲小品戲，如果再拖太長，又俾人話㗎啦。都係。即係我覺得即係。係咯，就係短咗少少嘅。短咗少少。係啦，跟住落嚟就田字 L 啦，田字 L 呢一隻其實都要買啦，係嘛？咁香港咁多人睇，咁而我自己亦都喺戲院睇咗，睇完之後都覺得呢啲一定要入手嘅。同埋鐘樹瑩而家都影后啦，佢又冇簽名，如果唔係隻碟就值錢啦，係咪先？咁但係呢啲碟咧，其實港產片呢啲 Blu-ray 咧，全部都係呢一個 BD25嚟嘅啫。係啦。咁即係叫做 keep 個懷念 ，keep 個紀念，隨時可以攞翻出嚟睇咁樣樣咯。好，咁最尾呢一隻咧就 4K 碟啦，呢一隻就港版嘅，就係世紀戰役呢一隻 Remaster 4K。咁啊，我其實就
好想攞出嚟頭5位嘅，咁但係咧始終係聲畫上面，即係畫面佢係非常好，但係聲音或者其他嗰啲又未能夠話去到發燒級嘅水準，所以我就將佢收咗去呢個滄海遺珠呢一個章節嗰度啦。好，咁啊 Hugo 你冇錯，咁啊到我啦，都係4K 為主啦。咁我覺得係冇擺入去啦。其實呢度 Twisters 啦，講緊就係呢個龍捲風啊，係咁就。成套片咧，因為韓國個班底咧，講緊係韓國導演，變咗就話其實個人物嗰個鋪排其實比原版即係舊嗰個版本更加犀利。咁其次就係個英國系嘅仙氣女主角啦 Daisy Edgar-Jones 啦，咁都係為呢套片去提升咗唔少吸引能力，同埋個男主角咧 Van Power 即係Top Gun 嗰個劊子手，咁就其實成件事有愛情故事嘅框架下，跟住又鋪排嗰啲冒險類嘅主題講，其實都算唔錯。有個少少嘅缺陷位就係套片個 mixing 咧，即係個聲音咧。始終都係低頻為主，同埋嗰個定向啊，即係嗰個定位感嚟講，我覺得以新片嚟講，我覺得都係未去到我嘅 reference 級別咯，所以我變咗就冇將佢擺喺個 top 5個 list 裏邊咯。其次就係T1 啦，其實都期待咗好耐，或者傳聞咗好耐㗎啦，講緊就係呢個叫40週年啊。40週年版嘅未來戰士第一集啦，咁呢套片其實都大家都知道，呢幾年啊，詹士金馬倫啦都好積極去出翻佢啲 remaster 啲舊片啦，咁啊可能有鐵達尼啊、2002啊，同或者消失嗰套 True Lies 都好啦，咁呢套 T1 其實都我覺得其實都算有心，因為始終都要出翻一個有中文字幕嘅版本嘅 4K Master 啦。又有個常見嘅現象就話其實金馬倫啲片啦。好多時因為佢推 sharp 咗之後咧，佢個 noise reduction 都係個 effect 其實都勁。跟住仲有一樣嘢就係嗰條聲音咧 up mixing 咧做一個Atmos 嘅版本，但係我覺得都係低音係偏重。我唔知係咪一個口味問題啊，或者係即係可能係佢個 reference 已經同我哋 reference 已經有咗一個出入。如果喺我角度嚟講，我覺得佢原版咧，就係講緊10年前嘅藍光版嗰個 DTS HDMA 嘅5.1嗰個聲底仲要爽快之餘，個定位咁再好啲，平均啲，係會平均啲。咁呢個嚟講，我可能會就係講浸淫式咯，唯有再講話低音嘅。係啊，咁就完咗呢 part 啦。咁其次咧就話題之作啦。冇錯，講緊就係異形啊，羅慕路斯啊。咁啊，雖然話其實串流啊，Disney Plus 已經任睇咁，但係我覺得都係作為即係我半個異形粉啦，我都會係 keep 翻一隻實體鐵版咧。咁呢隻係一個意大利嘅鐵塔版本啦。咁規格方面其實有相杜比。咁但係點解我會冇擺咗落去嗰個 list 裏邊咧？咁最主要就係覺得佢出到嚟嗰個 master 特別講緊係，譬如話 Dolby Vision 嚟講咧，嗰個range 嗰個動態咧，始終都係唔係一個叫做好 reference 嘅一個 dynamic，即係其實都係啲夜景位啊，啲panel 嗰啲掣咧，嗰種閃閃令嗰種感覺，佢始終都唔係嗰種嘅 reference。咁變咗話，如果你話以畫質嚟講啦，我始終都係首推啦，即係成個系列啦，我始終都係覺得係異形聖約啦。咁呢個就真係純粹係我中意個故事，我中意個女主角，我會儲翻。咁聲音方面我覺得係低頻偏多，個定位感都係差少少，咁都係呢幾年嘅新碟嘅通病咯。咁啊大致上都係咁咯。好啦，咁啊今次咧我哋就咁快手地同大家分享晒咧我哋2024年嘅所有影碟同埋一啲串流嘅睇法啦。咁唔知道咧有邊一隻咧係你嘅心水推介咧？咁歡迎喺留言下邊咧話翻俾我哋聽嚇。冇錯。咁啊我呢邊我其實 forecast 緊嘅2025年啲新碟啦，因為我知道其實因為而家iTunes 版嘅《帝國英雄2》其實已經係派咗街㗎啦。咁可能有啲 fans 已經係睇緊添。OK，今次啲 effect 咧，即係無論喺戲院嘅感受都好啦，或者係而家當喺個 iTunes 嘅版本或者呢個音響都好啦，出到嚟嗰種嘅 3D 嘅責任感啦，或者係譬如話有啲 effect 有啲箭喺頭頂射嘅話，佢真係做得翻嗰個定位。咁我都好奇就話到時可能係用實體碟啦，再同個串流版再比較，睇下個落差係幾大先。我仲期待緊啊港版窄路微塵啊，好似話下年會出啊，但已經講咗2年㗎啦嚇。上次嗰集我都有講。普通嘅藍光。普通藍光咋？都好啊。普通藍光咋？都好過冇啊。出啊！其實而家即係睇到港產片嘅狀態，好似又好，好似又好差。咁其實都唔知究竟係點。而西片喺香港嚟講就暫時都冇乜料到啦。係啊，佢其實自己本土都弱嘅。即係其實今年2024年講，你埋單嚟講，西片都係可能得5套以內係叫做賣得咯。係。咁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咯，好嘛？好啊，嚟咗咯。咁啊都歡迎大家係即係入咗啲咩碟又好，睇過啲咩串流都好，都comment講下你啲感受，同埋都想知道大家其實 over 即係回顧翻2024年啦，無論係西片又好，港產片又好，會唔會有啲某套片令你覺得好深刻印象啊？或者係一定要鬧嘅，咁都 OK，因為我哋都想知大家其實有啲負面嘅嘢咧，我都想知道係有啲咩改善空間，我都想知。如果你想鬧嘅話咧，其實我哋討論區係好歡迎你去鬧啲碟嘅，因為咧我哋嘅藍光討論區咧，其實咧我哋好多師兄有新消息又 po 上去，有幾時賣啲又 po 上去，有冇點賣晒都 po 上去。
賣完隻碟有事都 po 上去嘅。咁所以咧喺個討論區上面咧，其實你可以知道好多你影碟相關嘅一啲資訊。大家想知九龍城就係隻碟無端端撈唔到都搞一大輪啦，到最尾原來隻碟污糟，咁都係啲師兄揾翻嚟嘅呢啲資訊啊。冇錯係。所以咧就除咗聽我哋講個碟評之外咧，向我哋討論區都可以嘅。尊重大家啦，唔好講粗口就得㗎啦。係。好啦，咁啊今次咧呢條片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咧，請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下次再見，拜拜。